好，恭喜發財，同大家拜個年先，祝大家萬事勝意，身體健康，恭喜恭喜啊！今日出片嘅時候咧就唔記得就係初幾，不過新正頭最緊要就係龍馬精神啊！咁我哋嚟啦噃，今日講斷食，咁新正頭之後就梗係要斷食啦，係咪？咪一陣間要士啤太唔好睇啊嘛！咁但係咧，今次我唔想淨係講減肥啊，令你靚啲嗰啲嘢，你睇開得閒得滯係咪？最緊要咧啲嘢係可以好 fundamental 咁樣處理問題嘅方法。咁所以今日咧係一個完全斷食手冊嚟嘅，我會將我過去嗰3年所有得出嘅經驗同埋所有嘅研究資料同大家分享晒。務求令你可以好務實、好安全咁樣進行一個斷食，然之後重新 revitalize， 重新去改變作息生活嘅習慣，係一個重拾健康嘅新 routine。OK， 嚟咯。咁斷食呢啲嘢根本就唔係新嘢嚟嘅，我相信係因為2016年個諾貝爾獎咯。咁2016年嘅諾貝爾獎就係一個日本人東大教授阿大宇良典就得到嘅。咁係因為佢發現咗咧一個叫做 autophagy 或者叫 autophagy 啦嘅一個過程，係喺人體裏面嘅細胞層面發生嘅。就係原來當人類咧過咗10零20個鐘唔食嘢之後咧，身體係自自然然會產生咗呢一個自噬作用。咁即係咧，自己啲細胞咧會自己毀滅，但係毀滅咗嘅時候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咧我哋由出世到而家啦，咁冇經歷過斷食嘅時候咧，日日食3餐咧，原來身體喺一個不停有營養嘅情況之下咧，有一啲細胞即使係裏邊有一啲零件啦、機器壞咗咁樣咧，佢有得喺度踎喺度啊，咁佢唔理嘅，佢冇咁樣個空間咧去拆咗佢。整翻好佢，或者係重新生過，而呢一個過程咧，必須要咧係喺你冇食嘢嘅情況之下咧，先至可以 induce 嘅。咁亦都可能係因為2016年呢一個諾貝爾獎嘅關係啦，呢啲咧本身已經係過千年嘅智慧咧，所有各大宗教咧都係有斷食嘅過程啊嘛。係咪？咁所以呢一啲過千年嘅智慧咧，而家重新咧有一個諾貝爾獎級嘅科學理論同埋研究支持喺背後咧，就大家又興起翻啦，係咪？咁呢一啲喺道家嘅睇法咧，都係一啲反逆之法啦，係咪？逢係反逆嘅話就係成仙嘅嘛，咁就係一啲保養維修嘅過程啦。咁我哋現代人啦，所有嘅細胞裏邊咧，冇乜可能咧，裏面係冇問題噶啦，係咪？有咁多個毒素，而且如果咁大年紀係嘛，幾廿歲，我都40幾就嚟40幾啦，四字頭以上嘅人，咁從來都冇試過話長時間唔食嘢的話咧，咁裏邊咧積存住一啲咧根本用唔到嘅細胞咧，嗰個數量就好多啦，係嘛？裏面有好多毒素啦。咁仲有好多人咧就用斷食嚟減肥啦，咁係真係有用嘅。斷食亦都係宗教生活嘅一部分啦。嗱，咁耶穌喺曠野嗰度都斷食咗40日噶。如果你係信道教的話咧，或者要練道家嘅功法咧，上啲青城山龍虎山咁樣咧，你要斷食749日，係嘛？佛教唔使講啦，係嘛？佛教好推崇斷食噶啦，仲有。唔使去到咁遠，香港印尼姐姐咧，佢哋都要斷食1個月噶嘛。咁但係佢哋嗰類型咧就係168啦，168嘅意思咧即係話咧16個鐘頭唔食嘢，淨係喺8個鐘頭裏面咧就食嘢。咁點解宗教咁推崇呢一件事咧？係因為咧根據各大宗教嘅睇法，當你個肚裏面冇食物，你個身體嗰個機能咧就並不處於咧接受營養嗰個情況嘅話咧，嗰個 mode 咧，咁你個人啦乾淨啲啦，你諗嘢啦，
都會清晰啲啦，你嘅心嘅感受咧敏銳啲啦，咁就可以同神接軌多啲啦，咁樣。咁呢個亦都係靈性上面嘅修行嘅一個過程嚟嘅。咁但係咧就好 practical 嘅，今次條片就係想同大家咧由最簡單嘅 level 1，168啦，甚至乎一日一餐咧，慢慢咁樣講到進入生酮係一件乜嘢嘅回事。然之後再講超過24小時，直至到72小時嘅斷食係點樣做？我哋呢條片咧就未必會 cover 咧斷食有啲咩好處咧，因為呢10年8年講得太多啦。不如講下到底件事 technically， 如果你真係想做的話，你中間會遇到一啲乜嘢 hurdle， 乜嘢困難，有啲咩位你係要注意嘅，有啲乜嘢事會發生，點樣令到件事順利啲？務求斷食以後咧，其實你係重生嘅，你係重新擁有過一個新嘅修補好嘅身體，然之後迎接一個新嘅飲食同埋作息 routine。咁人咧經過半年1年之後咧，會變得好唔同。第一步就一於講下輕頸嘅先，但係咧都嚇下你先。斷食又好，生酮又好，都係手段嚟嘅啫。因為咧，我哋嘅目標呢個 project 嘅目標，你想達成嘅目標係乜嘢？係重生。咁所以咧，唔需要好着重咧斷食嗰件事咧沉迷咗落去嘅，就正如生酮一樣。我諗生酮如果大家唔知道嘅話咧，其實咧就係主要食脂肪啦，同埋食蛋白質啦，仲有食蔬菜啦，就打死都唔食碳水化合物咁嘅意思，嗰啲叫生酮啊。斷食咧就係盡可能咧將你唔食嘢嘅時間拉長，咁就叫做斷食啦嚇。斷食有分好多唔同嘅級數嘅 ，OK？ 咁第一件事咧就係要令你知道咧。斷食中途咧，其實係會身體咧遇到啲乜嘢感受同埋發生啲咩事先。第一件事咧，普通嘅人咧最容易發生嘅就一定係血糖過低啦，因為我哋平時都好依賴碳水化合物啊嘛。有啲人係無飯不歡噶嘛，唔食飯，就算食到幾飽都好，一定要食飯係咪？唔食飯咧，咁就可能一定要食甜品，冇糖係搞唔掂嘅。第二個係乜嘢啊？第二個咧。就係當你喺斷食嘅時候咧，你個排毒過程好激烈啊，咁你係周身痛噶啦。咁周身痛都仲係算事少喎，有啲人咧連皮膚咧都會開始有少少濕疹嘅狀況啦，會出水啊，會痕啊，會出爛啊咁樣。咁所有一啲好似有少少輕微咧血液中毒嘅過程咧，你都會發現啦。口臭啦，會有口氣啦，或者完全瞓唔着啦，呢啲全部都係一啲血液嘅咧嗰個毒素濃度過高嘅情況嚟。咁第三就係咧，由於短期之內咧，你嗰個血裡面嘅毒素升高，因為你啲嘢開始拆啦嘛，咁啲毒素咧就係咁樣咧拱咗入去你嗰個血液裏邊啦。就算皮膚冇乜中毒嘅表現啦，你肝腎咧。因為呢一啲大量嘅毒素湧出嚟嘅時候咧，都會受好大壓力嘅。咁咧，肚裡面嘅益生菌咧，仲會轉裝，你會喺唔食嘢嘅時候咧 disrupt 到成個平衡。咁咧個人咧嗰個情緒咧會變得非常之唔穩定啦，會係咁喊啦，會好暴躁啦，會好激氣嘅。呢啲全部咧都係同呢個嘅小型微型嘅血液中毒有關。咁最後就係。好多人係完全唔理呢件事嘅，掛住斷食。其實咧，斷食事少，斷食完之後食翻嘢嗰個過程先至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嘅唔係斷食，係斷食之後食乜嘢。咁呢幾件事咧，要先處理好，諗咗之後咧，你先至好決定咧點樣去斷食法。咁啊，先由第一步輕頸嘅開始。輕頸係咩意思咧？即係24小時之內你食一餐或以上啦，嚇！我個界線就係咧，輕頸咧就係你唔會超過24小時嘅唔食嘢。
咁啊，睇下你平時嗰個習慣係點樣啦。如果平時你夜晚最後一啖飯咧就係8點食完嘅，咁你第二朝8點先食早餐，咁其實已經唔差啦，係咪啊？你都係半日食嘢啫，係咪？12小時就食3餐，另外12小時你就休息嘅，咁已經係一個唔錯嘅階段，應該係 keep 得幾好噶啦。咁再繼而的話咧，若果你係好中意嗰啲咧返工好忙skip 早餐嘅人咧，咁你食晏啊都要12點先有得食啦。咁你已經係168噶啦。咁呢個係一個好理想、好好嘅習慣、好好嘅情況。你唔使日日都係咁樣嘅喎，你只不過係需要咧1個禮拜可能2次咁樣咧，我哋就叫呢啲咧做 intermittent fasting， 即係間歇性嘅斷食。你唔使日日 skip 咗佢㗎早餐，係嘛？咁再更加理想咧，你唔係 skip 早餐，係 skip 晚餐。咁呢個就誇啦，嗱呢個就超好啦。咁一個禮拜裏邊，如果你有2日唔食晚餐，而唔食晚餐咧 ，total 夾埋咧，你有差唔多16小時唔食嘢咧，咁其實呢個已經係一個 keep 得好嘅 routine 嚟㗎啦，就唔需要太擔心。特登要去做一個好長嘅斷食。當然你想嘅話，可以繼續聽埋落去啦。咁但係我自己咧，曾經有試過長嘅斷食啦。咁基本上呢1-2年咧，我都係 keep 住呢一種狀態嘅。如果可以嘅話咧，我都係盡量 skip 咗個晚餐去。咁點解 skip 晚餐會比 skip 朝頭早好啲咧？咁我朝頭早午餐食得最多嘢，咁啊有時候咧3-4點之後就唔食啦。咁而我係完全唔肚餓嘅。嗱呢個係重點嚟㗎。斷食嗰個精髓嗰個意義在於咧，你係因為真心唔肚餓而唔使食嘢，而並非你要用意志力撳實自己打死唔好食。咁所以咧，咁我就可以 skip 咗晚餐啦。而因為咧，《黃帝內經》就話咧，朝頭早7至9點你行胃經，嗱晏晝咧就1至3點咧你就行小腸經，呢2個時間食嘢係比較好嘅。咁夜晚咧本身咧人體嗰個設計咧喺中醫嘅角度咧，你係唔使食嘢，你係要休息嘅。咁所以咧咁樣就比較 so called 天人合一啦。咁就會係切合翻咧你身體裏面咧嗰啲經脈啊氣啊行嘅時辰咧去作息啦。康熙皇帝都係過午不食嘅，係咪？咁所以咧，如果你要慢慢咁樣咧，將自己食嘢嘅 window 咧，食嘢嘅時間咧壓縮，去到8小時或以內嘅話咧，咁喺可行嘅情況之下，skip 晚餐係會比較好嘅，唔使多㗎，慢慢一步一步做。如果平時係12個鐘頭唔食開嘢咧，慢慢第二日試下13個鐘頭唔好食。一係就㧬遲個早餐，一係咧就㧬早啲個晚餐。睇下如果你要返工嘅話咧，睇下邊樣啱你自己。慢慢將個時間一路褪，唔使減少食嘢嘅份量嘅，即係你都係食住3餐先。然之後咧，慢慢將一係個早餐，一係個晚餐慢慢褪，務求咧逼到佢咧喺8個鐘頭裏邊咧，你食完嗰2餐。因為咧慢慢你咧減少咗個 window 嘅時候咧，你冇咁多餐你食得落啊。你得8個鐘頭，甚至乎得6個鐘頭嘅話咧，頂籠你食到2餐嘅咋，唔需要擔心話，哎呀一陣間我要成16到18個鐘唔使食嘢，我要食多啲咁樣，唔使嘅，就照嗰陣時你有冇胃口，食完之後咪唔食咯。如果中間哎呀過咗晏晝3點啦，硬係心思思咁樣咧，咁你可以食啲咩咧？就唔好打死都唔好再食碳水化合物啦。meaning 水果啦，所有精製嘅什麼餅乾啊、糖果豆都唔好豆啦嚇。朱古力如果係85至100%咁你可以食嘅，否則有糖嗰啲你唔好食。夜晚咧就打死唔食鈉啦。慢慢將食嘢嗰個時間收窄，慢慢去到覺得你唔需要食3餐，你只係需要食2餐。而第一件事 cut 嘅係咩咧？過午不食鈉。過咗你嘅午餐以後咧，就唔好再食碳水化合物。由呢一度開始，睇下點樣就到你自己。朝頭早咧就可以食多少少，
到你食過好飽嘅午餐嘅時候，你都食到差唔多2點幾3點啦，咁你夜晚唔想食啦，然之後再慢慢件事褪早，務求令件事收窄喺6個鐘頭以內，甚或乎收到去4個鐘頭嘅話咧，咁你就可以一日食一餐就算啦。呢件事俾個目標自己啦，慢慢由你嘅習慣開始 cut 咗夜晚嘅碳水化合物開始，咁你冇嘢嘅，晏晝咪食碗飯咯，係咪？朝頭到早都仲可以食米粉啊，食通粉咁樣噶嘛。然之後夜晚嘅話咧，就主要集中係食肉同埋食蔬菜咯，慢慢將佢褪前。而你選擇 skip 早餐嘅話，咁咪慢慢將佢褪後咯，睇下你自己中意邊樣啦。咁你嘅目標咧，就試一試個彈性，睇下可唔可以一日淨係食一餐，咁就夠。點樣令到你只係一日食1至2餐，而其餘時間覺得好飽好滿足，完全唔想食其他嘢咧？咁呢個同胰島素抗阻好有關係。咁所以咧，就先由我哋食嗰個食物嘅質素咧開始講起啦。嗱，我哋一食卡落肚嘅時候咧，一食碳水化合物落肚嘅時候咧，你就會引起咧成個胰島素走出嚟噶。咁胰島素走出嚟咧，佢就會係咁樣同你收藏咧，變成脂肪噶啦，將啲糖。你一係就用咗佢，一係咧就收起，變咗肥膏。咁呢個係胰島素嘅作用嚟。基本上今日嘅所有城市裏面嘅人類啦，90%以上啦，個個都有胰島素抗阻噶啦，睇下有幾嚴重嘅啫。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可以慢慢咧將啲碳水化合物咧減少，而增加咧係一啲高質素嘅肉同埋脂肪。咁你選擇食嘢嘅時候咧，就可以揀一啲牛油煎蛋啊、牛油煎牛扒啊、食青口啊、食帶子啊、海鮮啊、蝦啊呢啲。咁啊，盡量咧就 cut 晒所有嘅精製食物，什麼餅乾啊、糖嗰啲都唔好鬥啦。咁但係我明白嘅，明明就係胰島素抗阻，係生理上面好想食甜嘢，咁你一定會係心思思嘅，哪怕你食飽咗，係咪？總係食咗個好飽嘅 dinner 咧，仍然係留翻個位要食蛋糕嗰個位。咁呢啲時候咧，有啲乜嘢可以幫你咧？咁你就可以咧食一啲會幫你撳一撳胰島素抗阻嘅一啲嘢啦。譬如話薑黃啦，嗱，薑黃係要食好啲啲嘅，好少少係我講緊咧，每一次你應該只係食1/10茶匙，係咁樣手指尾啲啲多已經好夠啦，千祈唔食得多嘅薑黃。食咗咧，佢可以撳一撳你個胰島素抗阻，撳一撳個胃口嘅。第二樣嘢咧就係維他命 K2、MK4 啦，食少少咧都可以幫你撳一撳嘅。而與此同時咧，就可以零食方面啦，係咪？雖然你減緊個 window，但係有時咧啱啱開始咧縮減食嘢個時間嘅時候咧，戒唔到口啊！咁你戒唔到口咧，呢啲人咧可以用果仁幫你啦，盡量將個口味咧轉去鹹少少。一唔食卡咧，食多少少鹽，食多少少鹹嘅嘢。你有啲咩可以食啊？食下紫菜啦，係咪？食下巴西果仁啦，食下花生啦。花生好飽肚啊！基本食咧一羹花生醬咧，organic嗰啲啦，你都唔想食其他嘢噶啦，已經係嚇。咁啊，又或者南瓜子啦，南瓜子有好豐富嘅鎂同埋鋅啊，咁咧幫助你成個電解質咧 keep 住喺個身體。咁啊咧做慣咗咧，件事就會容易好多噶啦，唔需要一步登天，慢慢俾2個禮拜嘅目標自己慢慢縮減落去。咁呢件事嘅意義咧，其實係好緊要嘅。因為食飯嘅時候咧，我哋就揀一啲咧高脂肪、高蛋白質嘅嘢食啦。同一時間咧，我哋都食菜噶嘛，係咪？你可以揀紅菜頭啦、番茄啦、洋葱啦，去西蘭花啦，呢啲全部咧都可以執飽肚。咁變咗咧，你就會知道啦。咦，原來咧，我想食嘢咧，其實係想食甜嘢啫。而且你亦都唔係話完全呢個唔係生酮嚟啊，你只不過係縮短嗰個食嘢嘅時間啫嘛，你仲係可以食飯噶嘛，食意粉噶嘛，不過唔好令到佢成為你嘅主食咯。
咁呢個時間咧都應該咧減少少生果啦，唔好食太多甜嘅生果啦。要食嘅話咧，就喺中午之前食咗佢咧。咁我相信如果係一般健康嘅人咧，只不過係有啲胰島素抗阻嘅話咧，呢一個目標咧係唔難 achieve 嘅。咁所以有兩點要記住啦。一，食嘢嘅食物咧要有營養，營養係講蛋啊、魚啊、肉啊咁樣，豬肉、牛、雞肉都得。咁食多啲蔬菜啦，亦都可以。而且咧，你仍然係食緊碳水化合物嘅，不過係食啲天然啲嘅，只係唔要你食咧一啲零食啫，唔要食糖，唔要食餅乾咁樣，唔要食薯片呢啲啫。你嘅碳水化合物嘅來源咧，應該盡可能咧就係唔好太多嘅生果同埋飯或者意粉啊、米粉呢啲。咁一般嚟講，16到18咧係冇乜問題。尤其是如果年紀大咗咧，已經胃口咧都唔覺得超勁好嘅話咧，咁一餐咧應該喺2-3個禮拜裏邊咧，你係可以達成呢個目標嘅。你係將食嘢嗰個 combination 嗰個組合轉咗，而且咧仲有少少維他命 K2啦，有少少薑黃幫你啦。嗱，如果你頂得住咧比較寒涼嘅話咧，其實黃連素 berberine 都得嘅，仲好勁添呢隻咁得。不過女士係小心啲啦嚇，就太寒嘅嘢咧都唔係話咁好嘅。咁就你自己可以試下邊一樣可以幫到你，然之後咧純粹就係減低你食嘢嗰個時間，同埋減少咗啲不必要嘅碳水化合物。咁另外一樣咧都好緊要嘅，要記住咧就係要換過晒屋企嘅油。煮食嘅食油咧，我哋咧咁多年嚟咧都係用啲花生油啊、芥花籽油咧，咁其實嗰啲咧就唔係好好嘅。我諗近年都好多唔同嘅 channel 啊、電視都講啦。點解？因為裏邊有 hexane 啊，一隻好毒嘅毒物咧，係我哋提煉啲油出嚟嘅。咁如果食物裏邊咧冇咗呢啲 hexane嘅話咧，你身體裏面已經減少咗毒素咧，咁件事已經好好多，你皮膚會好好多噶啦。盡可能改咗食牛油啦。食翻豬油，結起一個磚嗰種豬油。如果你真係要煎炸嘅話，寧願用豬油好過。唔係嘅話咧，用麻油都得，或者用一啲酥油啦。咁呢一啲油咧會健康好多。咁如果唔係好高溫嘅話，直情用橄欖油都得嘅。咁呢一種油咧就遠遠比什麼花生油啊、芥花籽油啊、粟米油啊、葵花籽油、乜籽物籽油咧就會好好多咯。好啦。咁即係話咧，我哋縮短食嘢嘅時間咧，縮短到去8至6個鐘，最理想嘅咧就係縮到4個鐘，唔使多嘅，1個禮拜2次就夠噶啦。OK，咁即係話咧呢一種嘅咁輕度嘅斷食咧，間歇性斷食咧，就從此以後成為你嘅生活習慣。點解啊？因為你連食物嗰個 combination， 食物嗰個組合都改變晒啦，唔再食任何嘅種子油。唔再食精製嘅物品，純粹係因為食一啲健康嘅一個原本嗰個形狀嘅食物咧，已經覺得飽肚同埋滿足嘅話咧，你抌少咁多嘅毒同埋咁多嘅污染物落肚咧，你已經會慢慢趨向皮膚更好、更健康、更靚嘅階段噶啦。咁呢一件事咧，當然係持之以恆啦。就以年計咁樣做嘅話咧。你純粹係咁樣做，你已經係精神爽利噶啦。你已經會發覺咧，好多無無謂謂嘅痛症都會冇咗噶啦。咁當然你要配合睡眠啦，係咪？《黃帝內經》話咧，咁啊11點之前其實係應該瞓覺嘅。基本上如果11點之後，11點到3點呢個時間唔瞓覺嘅話咧，咁係一定肥嘅，係冇可能唔肥嘅，因為 disrupt 咗咧。成個 circadian rhythm 啊，成個感應時間，身體嗰個時鐘咧，咁基本上咧係會令到第二朝食慾失控嘅，你唔係好滋飽嘅，而且會大大升高嗰個人嘅壓力咯。咁所以睡眠都係好緊要嘅，只要睡眠質素好，睡眠嗰個時間係啱翻咧，起碼你11點到3點應該要瞓着啦。咁斷食咧呢件事咧應該唔太困難，否則的話咧，只要一捱夜咧就好難控制胃口噶啦。
就特別容易肥嘅。已經 OK 噶啦。其實咁樣已經係一種斷食嚟噶啦，唔使逼得自己太緊。雖然係 level 1，好似好 beginner level 咁樣，咁但係你長期以年計咁樣做，成為咗一個生活嘅習慣咧，咁已經係一個好大嘅改善，亦都唔算太辛苦，係咪？咁但係即使係咁樣，佢嘅 limitation，佢個界限，佢極限喺邊一度咧？就係呢一件事咧。其實咧168甚至乎咧一日食一餐咧係不能夠幫你減肥嘅，就算要減嘅話咧都係極度循序漸進，好慢咯，亦都唔係如果需要減肥，我講緊減肥可能你要減20% 嘅體重嘅呢一種目標嘅話咧，咁呢一種168一日一餐係做唔到嘅。咁第二就係你可能有少少嘅病痛啦，啲條紋啦，未必係要去睇醫生，但係有啲長期嘅嘢你想解決，你好想身體重新撻着過嗰個免疫系統，你想重新重建個細胞嘅話咧，或者啲內臟嘅話咧，大量修補損傷嘅話咧，咁都做唔到嘅呢個嚇。我可以話 keep 住你而家個理想嘅狀態，但係話可唔可以處理一啲比較多嘅問題咧？其實就唔得嘅。第三就當然啦，好似好宗教式嗰種斷食要有天人感應嘅話咧，咁呢個當然都係唔得嘅。係啦，輕鬆安全，但係持續性高，我覺得係好適合絕大部分嘅人用嘅。呢種叫做第一步，叫做 level 1。我自己咧。就2年多之前啦，都做過一個長期嘅斷食。長期嘅意思即係超過24小時噶啦。咁我做呢件事之前咧，我都用咗1個月嘅時間去準備嘅。因為我本身咧就不嬲都168開噶啦，係天然168，我冇特登去做嘅。咁我以為咧一日唔食嘢都好容易嘅啫。我點知原來咧差唔多過咗20個鐘咧，個人咧真係會有反應，唔係肚餓啊！我係咧啲手指係關節咧呢度4、3、1、12，揸車嘅時候咧嗰啲關節咧真係扭軚泊車都搞唔掂。嗰陣時我仲住喺里昂啦，咁出面落雨咧凍冰冰咁樣啦，哇！頭痛、牙痛，連腳趾骨都痛。咁呢一啲即係我第一次經歷嘅排毒嘅狀況咧，都幾令我驚訝。咁我唔覺得我自己延伸好耐啫，先多嗰3、5個鐘，點會咁大反應嘅咧？咁所以咧，呢啲後來咧做多咗之後，知道自己身體有咁樣嘅反應嘅時候咧，咁你可以 anticipate， 如果我再要長啲嘅時候會發生啲乜嘢事。咁所以頭先嗰隻輕頸嘅斷食咧，即使你係有目標超過24小時斷食咧，你都係應該要試下先。咁樣俾咗一個 reference 自己，知道自己呢個極限去到邊，同埋會發生啲乜嘢事。咁如果譬如話，只不過係做168啫，20+4啫，已經有 heart palpitation， 已經你有心律不正，或者你勁抽筋啦，因為成個電解質已經唔平衡嘛。咁你好可能就唔應該即刻做24小時以上啦，係咪啊？咁係應該喺嗰段時間補翻好啲電解質先啦。試一試，譬如話有啲咩營養係自己缺少咗嘅，或者根本係冇辦法消化太多嘅油分嘅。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個肚咧成日都會有 bloating 嘅，就會成日都好多氣啊，嘰哩咕嚕，好唔舒服嘅。咁你消化唔到咁多油啊嘛，好可能係因為膽汁 flow 得唔好啦。咁睇下醫之前條片啦，係咪先？做下反應呼吸法先咯，將你 level 1第一步呢一啲間歇性斷食嘅時間再拉長佢1個月，拉到半年啦。你唔急嘅，你冇嘢要趕時間嘅，因為喺呢一段時間修補好身體咧，係為到將來咧要長時間斷食做好準備。本身若然係亞健康去到咁嘅地步咧，長時間做斷食咧，亦都係唔安全嘅。咁所以俾少少時間自己試下先，試下只係比平時多嗰3、5個鐘唔食嘢，睇下個身體會有啲乜嘢狀況。
有啲時候咧，甚至乎咧皮膚咧都已經會出現一啲蜘蛛絲嘅爆裂痕跡嘅，嗰啲咧，嗰啲女士要去打激光整走嗰啲咧，其實係因為咧個肝出現咗問題。有啲時候咧，譬如話手踭咧已經會起紅疹啦，咁或者已經有濕疹啦，咁點過24小時咧？係嘛？咁係應該不停咁樣做間歇性斷食，令到呢件事過咗啦，身體回復翻去一個咧比較準備好嘅狀態咧，先至再加長佢啦。好啦，咁啊第二步啦，嚟料啦。如果你係希望咧做斷食咧，係做24至到72小時嘅時候咧，咁有一個功夫咧，我可能要介紹一下你啦，就係做生酮啦，即係 keto。咁啊，我諗近年都聽唔少噶啦。依家咧，我見到出面有啲鋪頭咧，專係賣食物咧，係為咗生酮而設嘅。咁其實咧，再講多次，我哋呢條片嘅目的，我哋係要重生，我哋係要一啲新嘅細胞喺我哋身體裏面生長翻，係要修補好壞咗嘅細胞。咁生酮同埋斷食，話知你幾耐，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啫，係啲方法嚟嘅啫。你不應該留在生酮或斷食長時間嘅，係咪啊？啱唔啱？我知道，呢7年8年10年啦，係咪啊？外國有無限咁多個 KOL 係好興講生酮飲食，咁之前咧俾人哋吹走到上天嘅。好似係可以解決晒所有健康難題咁樣，又可以練大隻，又可以精神爽利輕鬆啲。咁而家佢哋出事啦呢1-2年咧，個個都跪低啦。咁啊，一陣間詳細講下出現咗啲咩問題。咁但係咧喺呢度咧就要解釋一下，到底生酮係一件咩回事先啊嗱，我哋咧個細胞咧，其實咧已知。現時嘅科學已知咧，係可以用3種唔同嘅方法咧去燃燒能量嘅。嗱，你食咁多嘢都係為你啲細胞服務啫，我哋都有大堆細胞嚟嘅啫嚇。咁啊，平時嗰隻啦，我哋食碳水化合物啦，咁你會有右旋糖喺身體啦，右旋糖啊，即係全部一齊向右旋嘅葡萄糖。咁啊，細胞係中意食呢啲嘢嘅，食呢啲嘢就會產生咗一種能量 ATP 啦嚇。第二樣咧就係 ketosis 啦，就係我哋食脂肪入去個肚度，又或者燒我哋自己肚腩啊皮下低嘅脂肪，咁呢一種咧就叫燒 ketone。咁燒佢嘅時候咧，似乎就冇燒糖咁麻煩嘅，因為咧你一用糖嘅時候咧，會產生好多游離基啊。但係咧燒肥膏嘅時候咧，游離基個數量少好多，你個人冇咁易氧化咯，即係而且我哋個腦都好中意嘅。咁諗嘢會清晰啲，嗰啲腦霧會冇咗，同埋咧燒肥膏咧個時間咧係可以長啲嘅，即係咧同1磅嘅肥膏比起1磅嘅碳水化合物咧，肥膏咧係襟燒好多嘅，係一種咧身體嘅乾淨能源嚟嘅。咁呢個亦都係呢幾年嚟咧俾人哋吹奏生酮去到咁高嘅原因啦因為佢提供嘅能量咧的而且確係多啲，而且係長啲。咁所以若然要長期斷食的話咧，點解做生酮會係幫到你好多咧？因為你長時間有能量喺度燒，你就唔需要覺得肚餓啦。好啦，咁第3個係咩咧？第3個就係一種好唔理想嘅狀態啦，就係咧細胞咧就我唔要氧氣啦，我直接燒糖，唔要氧氣直接燒糖就好大鑊啦。呢啲係咩啊？生 cancer 啦呢種係一個發酵嘅過程嚟嘅。平時你呼吸做咩？你呼吸係為咗提供氧氣俾啲細胞嘛？呢個係先係正常嘅情況。一啲情況之下咧，細胞缺氧啦，咁佢為咗自求生存嘅時候咧，咁佢就會 swap 咗去個 mode。咁呢個係暫時我哋科學上已知嘅3個方法咧，就去提供能量啦。咁當然如果咧你識得呢啲道家功法嘅時候咧，當然係有4種啦。依家科學係未承認嘅轉頭會講下。咁好啦，咁生酮咧就有呢一個好處啦。咁但係個問題係進入生酮嘅過程咧，其實細胞咧都要適應嘅，身體都要適應嘅。
幾廿年人咧食咗碳水化合物咁耐咧，無論我哋肚裏邊嘅益生菌又好，細胞自己嘅操作又好，佢係唔多記得點樣用肥膏噶。唔係唔得，但係佢要有個過程去適應咯。咁呢一個咧就叫做入酮嘅過程啦。入酮嘅過程係咩咧？一係你係燒咗啲 ketone 佢，一係咧你就喺小便嗰度屙翻出嚟。佢要時間去習慣嘅，咁呢啲時間大概5至7日到咯。而呢5至7日咧，成個身體嘅細胞都會好驚恐、好大反應。起碼第一件事就係你胰島素大量降低啦，唔喐啦，企咗喺度啦，因為冇碳水化合物啦嘛。咁你個胰臟第一時間係唔知點算啊，因為佢咧要挖啲 glucagon 出嚟咧，有第二種荷爾蒙咧就走過去你個肝度挖啲糖出嚟用啦。因為哇，成個身體冇能量啦，我哋點算啊？咁大家咧你眼望我眼，佢哋唔知點算嘅。咁喺呢個過程嗰度咧，就你可能會有啲擔心啦，因為我自己做生酮嘅時候咧，我有48小時瞓唔到覺。咁仲有一樣叫做 keto breath 啦，你會有口氣啦，身體無端端啦喺啲腳啊手踭嗰度咧會生一笪笪嗰啲咁樣嘅濕疹出嚟啦。3日之後咧就已經結焦啦，冇事噶啦。不過成個人咧係好猛整啦，同埋咧即刻我諗第2日啊已經跌咗5磅啊！因為咧冇咗碳水化合物咧，你個人去水去得好快嘅。咁你第一嘢係覺得好似好開心咁樣啦，因為你塊面嘅輪廓都精緻咗啊。咁所以咧，你可想而知咧，呢件事對個身體嚟講嗰個壓力幾大，同埋咧嗰個反應會幾大。咁但係我認為咧 ，in order to 你個目標係為咗要長期做斷食嘅話咧，做嗰短時間嘅生酮咧係好值得嘅。乜嘢叫做短時間呢？14日內啊，男士啦就做生酮咧，嗰個效果咧會比女士好嘅。女士係好需要碳水化合物嘅。如果唔係咧，身體唔夠碳水化合物咧，聚唔到水咧，經期都會冇埋嘅。長時間係咁做好傷身嘅。男士嗰個 endurance 咧，嗰個承受 keto 嘅能力咧就好啲嚇。咁但係都唔應該過1個月咯。好似好多外國 KOL 啊，甚至乎咧嗰啲咁樣嘅哈佛啊、史丹福教授啊，話俾你哋知咧，做生酮幾好幾好咧。近1-2年咧都已經即刻自己跪低話唔係啊，我錯啦咁樣。咁就係因為咧呢啲事咧就絕對不能夠長做嘅。好啦，咁我哋講下喺入生酮嘅過程咧，你仲會經歷一啲乜嘢感受？做生酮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你淨係食脂肪啦、蛋白質啦，即係淨係食牛扒啊、牛油啊、豬肉啊、雞扒啊咁樣啦吓。咁啊，聽阿姨話咯吓，唔好走去用嗰啲花生油、粟米油啦。如果唔係 keto 都冇意思啊，都係咁掉啲毒落肚啊吓。咁啊，唔好走去食嗰啲咩 energy bar 嗰啲嘢啦，正正經經吓食翻食物。咁啊，仲有食蔬菜啦吓。咁喺呢個時間咧，由於咧冇碳水化合物咧，身體裏邊咧會大量流失電解質。咁你第一件事會發現咧，你好容易抽筋。未去到小腿抽筋咧，嗰啲眼啊嗰啲咧都已經抽緊嘅嚇。咁仲有你肚裏邊咧小腸啊、大腸住嗰啲菌咧，嗰啲益生菌咧，平時跟開你成世係嘛？不嬲都食開蔬菜啊，同埋碳水化合物，食開五穀類咁樣，你突然間懟咁多油落去咧，不單止咧，連膽汁嗰個份量都跟唔上。膽汁我哋用油噶吓，連啲益生菌都唔知點算，因為同你消化脂肪嗰啲咧都仲未生出嚟。成班咧食開碳水化合物嗰啲菌咧就企咗喺度餓死咗啦。咁所以咧，你會經歷咧長度一個轉裝嘅過程，好唔舒服嘅。你有機會咧會勁便秘啦，或者肚屙。咁呢件事係要捱嘅。咁啊，仲有會死好多菌嘅時候咧，又或者死好多細胞嘅時候咧，咁肝腎咧係會受壓嘅。咁你點算咧？好啦，咁啊唔使抄低佢嘅，阿姨喺 description 嗰度咧會話俾你知嚇。
你要入生酮嘅時候咧，有啲乜嘢你要看門口。咁啊，準備好咯喎！第一個咧，我自己又用開啦，一樣叫做 Chateau Marie 嘅嘢。我唔係好知呢個應該係英文叫 Milk Thistle。係咁嘅樣嘅。Milk Thistle 咧，我哋咧喺法國買嘅咧，就係一支玻璃管咁樣嘅嘢。咁呢一個咧係一種花嚟嘅，係一種花嘅籽啊，係一種花嘅種子嚟嘅。咁喺歐洲咧，佢係專係愛嚟解毒噶。咁變咗咧，你食得十支八支之後咧，先至開始做呢個生酮嘅話咧，咁你可以頂一頂湧入去血液裏邊嗰種毒素咯。大量死益生菌咧，或者自己嘅細胞嘅時候咧，係會釋放咗好多，尤其是係你自己本身嘅內臟脂肪啊，好毒嘅嗰啲，本來就係愛嚟包住毒素啊。咁一放咗出嚟嘅時候咧，你會好病咯。你會覺得自己好似重感冒咁樣咯，周身骨痛，咁咧就要揾呢啲定一定啦。英文應該叫做 Milk Thistle， 咁啊中文我寫翻落去個 description 度啦。咁我喺香港見過，應該係軟裝嘅，不過我自己就未試過。咁呢一啲咧就係愛嚟解毒先啦。咁第二樣嘢你需要嘅咧就梗係檸水啦嚇，冇人話唔俾飲水，唔俾檸水啊嘛，生酮係嘛，因為真正嘅維他命 C 啊係可以解毒噶嘛。咁你就要出去接下地咯喎，做下 grounding 咯，吸下電子都可以解毒啊，等啲血啊冇咁結啊。咁另外你就要飲下礦泉水啦，打死都唔好掂蒸餾水啦，因為你呢個時候咧嗰啲 electrolyte 啊，嗰啲電解質咧已經好唔平衡噶啦嚇。咁啊，仲有就會預備鹽啦，你要時常食啲鹽落肚啦。最理想嘅就當然係海鹽啦，因為裡面有礦物質啊。嚇，喺呢個時間咧，你個腎咧會不停咁樣咧排咗好多 potassium 啊、鉀啊同埋鈉啊嗰啲嘢出去嘅。你又冇咗呢個碳水化合物咧，同你束住啲水喺個身體嗰度咧，咁佢不停咁樣流失。咁所以呢啲係有必要你要食咯。而如果你可以接受得到嘅話咧，咁你可以食多少少果仁啦，最好就係南瓜子啦，因為又有身啊又有味咁樣咧，等你冇咁易抽筋咯。嚇，咁有一樣咧就真係，如果你抽筋抽起上嚟嘅時候點算咧？咁你要預備黃芥辣啦。嗱，黃芥辣咧就唔喺街嗰度咧，你見到黃色篤嘢嗰啲叫黃芥辣，我講係堅嗰隻有殼嗰隻黃芥辣，係一粒粒嘅嗰種，喺加拿大、法國好興嘅。因為咧，法國人咧，佢哋自己好中意戶外活動啊、camping 啊、爬山啊、踩單車啊嘛。咁一家大細咧，5歲嘅細路咧都可以上去佩戴山上面咧，就去露營5日咁樣。咁一旦抽筋嘅時候咧，佢哋中意點做咧？就係滗2根黃芥辣入口咧，就可以即刻舒緩咧嗰個抽筋嘅狀況。咁喺 keto 嘅時候咧，都有唔少人會遇到呢啲事啊。咁所以咧，你要有黃芥辣喺身邊咧，即時滗2根入去定一定咯。嚇，係要有嗰隻種子嗰個殼嗰種黃芥辣，係啦，係天然嗰種，就唔係一啲得個味道咧，好似茄汁隔離啲 friend 嗰啲咧，黃色篤嘢嗰啲，嗰啲就冇乜用啊嚇。咁啊喺香港啦，香港解毒嘅最好咩？綠豆水或者紫菜水啦，呢啲都會幫到你。即係起碼做 keto 嘅時候咧，你係一樣可以飲咖啡嘅，咁但係我好唔建議啦嚇，已經係好唔夠電解質㗎啦。咖啡同埋茶咧會令到你嘅電解質咧就減低得更加犀利啊！咁所以咧，你可能咧喺呢個時候咧揀檸水啦，或者係綠豆水啦、紫菜水呢啲咧就會比較好啦。唔好食個綠豆咯嚇，淨係飲咗個水，因為同你解毒啊，冇咁，而且會冇咁熱氣啊。呢啲係嘛？咁你點知道你自己嘅身體咧已經係習慣咗用油啦嚇，可以再唔依賴碳水化合物咧嚟生產能量啦？咁咧你可以上去網嗰度咧買啲試紙咧。就試一試自己嘅尿液係啦，咁呢啲試紙咧係會話俾你知咧，裡面有冇生酮，你係咪入咗去生酮嘅狀況？否則的話咧，我自己都唔做呢件事嘅。就係你瞓得着啦，你開始覺得精神奕奕啦，除咗個人咧啲輪廓精緻咗，去水腫去得好犀利。
去咗水腫之後咧，你覺得你可以出去運動啦，你覺得你睇書啦，你覺得你做啲乜嘢咧都精神奕奕啦，心情開朗啦，咁你就知道咧你入咗酮啦。我入咗生酮之後咧，非常之犀利，我係平時一個唔喐嘅人嚟嘅，我都幾宅嘅。咁咧，我做完生酮之後咧，落咗南部啊，朝頭早啊10度都冇，凍到不得了。我走咗去河嗰度咧，搵下教練咧爬獨木舟。爬咗2個鐘頭、3個鐘頭，一啲都唔覺得攰，仲要係好精神，仲要你係好享受嗰種體力嘅勞動，嗰種爆發力，你覺得自己啲 energy 咧係用唔完嘅。咁所以呢一刻咧，我就明白點解好多男士咧好中意走去練大隻啊，去健身室嗰啲，因為嗰種感覺咧係好上癮嘅，咁係好舒服，而且咧我平時都好容易手動腳動咧，我係冇晒呢啲問題嘅。咁啊，皮膚好咗啦，個人醒咗，咁你就知道咧，你個身體咧已經開始習慣啦。好啦，咁當然啦，我講呢啲只不過係一啲 side track 嘅話題嚟嘅啫，因為佢唔係重點嚟嘅。記唔記得？我哋為咗入生酮係嘛，唔食碳水化合物，只不過係一個手段嚟嘅啫。咁啊，千祈絕對唔應該長做嘅。咁啊。外國人唔知啦吓，就算啲乜乜長春藤嗰啲咁都走嚟同你講有幾好幾好啊！依家要跪低啊，因為發覺咧出事啦。咁啊，我哋唔使做呢件事啊？點解？我哋有《黃帝內經》啊嘛，咪中醫啊教你咩？中醫同你講啊，五穀咧係養脾胃嘅，你嘅脾土咧係需要五穀嚟支撐嘅，因為補氣益血啊嘛。咁如果我哋成日做 keto 成日做生酮嘅時候，咁啊冇五穀噶咯，咁你監生餓你嘅脾土啦，係咪啊？監生餓呢個脾土嘅時候會有啲咩事發生啊？唔使等外國哈佛教授教你啊，係嘛？咁喺古傳中醫嘅角度咧，凡係你五行裏邊對應嗰個內臟出咗事咧，你克嗰個咧就一定會衰埋嘅。土咧就克水嘅，不單止長期做生酮咧，你個身體儲唔到水咧，佢哋會變得乾爭爭，好多皺紋。第二係咩啊？屬水嘅係腎水，係腎臟啦、腎經啦，同埋生殖器官個位置。咁呢個位咧，長期做生酮以年計啊吓，就實出事。咁所以我估計咧，呢一班外國人大隻佬咧，一日到黑食 keto 嘅話咧，佢哋嘅男性荷爾蒙一定受到影響啦，仲要身體健康受到影響之餘咧，我估咧佢哋啲皮膚咧有機會生黑斑。點解啊？因為喺古傳中醫嘅角度咧，其實皮膚生斑咧係同身體裏邊咧嗰個對應嘅內臟出現咗問題。咁如果係腎嗰個位或者生殖器官個位出問題嘅話咧，嗰啲斑咧就應該係用翻對應水嘅顏色，就係黑色啦。咁所以如果你見到身邊有朋友長期食生酮嘅時候咧，你睇下佢哋會唔會生一啲黑斑喺身上面？我估計應該會係咁樣咯。而第二喺科學上面吓，喺生物上面嘅原因，你點可以你點可以繼續做生酮啊？好啦，有啲外國嘅 channel 就話，哇！你做生酮嘅話咧，可以解決到胰島素抗阻嘅問題啊，正啊！咁我哋嚟到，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啦，我呢個無知嘅師奶，喂，你胰島素咧唔係愛嚟處理糖分嘅咩？你而家成年都食油，你邊有糖落肚啊？咁啊，梗係冇胰島素抗阻啦，因為冇咗胰島素啊嘛，啱唔啱啊？你冇處理到胰島素抗阻個問題啊，你係逃避咗個問題啊，因為你淨係食油啊嘛。咁我想講嘅係，當你如果想由生酮轉翻做食五穀、食意粉、食飯嘅時候，你個胰島素抗阻會唔會處理咗啊？你只要食油嘅時候，你係避開咗胰島素抗阻嘅問題，你從來冇修補嗰個胰臟，佢都冇逼嗰啲胰島素出嚟，咁點叫做處理胰島素抗阻啊？我哋做生酮咧，只係為斷食鋪路，因為終有一天咧都唔使好耐，1個月之內係嘛，你都要翻去食五穀噶。咁如果你冇處理到身體
嘅胰島素同埋細胞去新陳代謝啲糖嘅 function 嘅話，食生酮係幫唔到你㗎，係一個逃避胰島素抗阻嘅方法，並不是解決嘅方法。你見唔見到啲小朋友咁成日食糖，佢哋就跑嚟跑去就用咗佢啦，佢哋有冇胰島素抗阻問題啊？因為而家呢個世代可能都有啦，食得太多糖。咁但係正正常常食嘢食五穀嘅邊有呢個問題啫？因為你用得到嘛，係個新陳代謝正常啊嘛。你希望 achieve 嘅係呢一樣係嘛？我希望我就咁食兩碗飯，我冇問題。Instead of，我以後唔好食飯啦，我食魚油算啦，因為其實我係冇辦法消化飯啊嘛，啱唔啱啊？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你用生酮就變咗係逃避胰島素抗阻嘅問題，而並不是解決咗個問題。咁所以咧，有鑑於此，我哋應唔應該長期生酮啊 ？No， 女士咧做14日好啦，我都冇做14日咁耐。男士咧就最好唔好超過1個月啦。如果你真係覺得好想做嘅話，其實你可以停多2個月之後再接再厲啊嘛，冇需要，絕對唔應該長期做生酮嘅。I mean，人人唔同，但係1個月咧應該係男同女咧都乜都夠啦。而且咧呢啲唔係啲咩新嘢嚟嘅，好多年前咧，即係奧林匹克嗰啲運動員咧，好多女運動員咧都中意做生酮噶，因為佢哋覺得肌肉勁好多嘅爆發力。點知咧食得耐冇半年啦，連月經都冇埋。點解啊？冇晒吸，儲唔到水啦，咁你好傷身啊嘛。咁所以若然你已經係進入得 keto 嘅話咧，咁你可唔可以 keto 完之後就正常翻咧？咁又唔得喎。你爭最後一步啊嘛，係嘛？我哋嘅目標係要重建嘛，咁你就一定要斷食啦。而且你已經有足夠嘅條件斷食噶啦，因為咧跟住落嚟咧，只要你係做呢個生酮做得好啦，你一日一餐咧應該難唔到你噶。食完一個牛油煎牛扒，然之後食堆洋葱，食堆豆角咁樣啊，飲埋個紫菜湯咧，你如果食多2隻蛋啦吓，呢件事可以支撐你全日，你覺得好舒服，一啲都唔肚餓啦。斷食嘅意思係我係覺得唔肚餓，想唔食嘢，就唔係夾硬逼我自己用意志力，明明肚餓都撳住。嗱，做生酮做到好舒服咧，你一餐覺得完全冇問題啊，好自由，好舒服啊，我唔想食嘢咁樣咧，咁你已經具備24小時唔食嘢嘅條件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一定要去做超過24小時嘅斷食，如果唔係嘥晒啦。嗱，我相信咧做斷食咧，一超過24小時咧，對任何人嚟講咧都係一個小小嘅挑戰嚟嘅。咁但係咧最長咧做到72小時就好啦。咁你中間點樣做決定咧？嗱，每一個人咧嘅排毒反應咧都有啲唔同嘅，而且亦都好取決於咧你之前咧做間歇性斷食嘅時候啦，或者係做生酮嘅時候啦，排毒嘅情況夠唔夠？咁如果嗰陣時已經做得好好啦，你已經排咗大部分啦，咁變咗你過24小時、48小時咧，你個排毒嘅症狀應該唔太嚴重嘅。我就係呢一個情況啦。我生酮啊，同埋咧做間歇性嘅時候咧，都做得幾辛苦。咁啊，後來咧發覺咧，咁樣唔 OK 喎，我要再 upgrade 我食嘢嘅營養啊，再休息多啲啊，咁樣咧，咁慢慢咧做間歇性斷食啦，做生酮嘅時候咧，做到慣咗啦，舒服咗啦。我過咗30小時都冇乜事，我仲要飲咖啡添。咁我最高紀錄做到48啦，咁冇去到72啦。咁啊喺個過程裏面咧，要 mon 住自己。如果有一啲輕微嘅感冒症狀，或者啲痛症咧，係你之前嗰個生酮啊，或者間歇性嘅時候已經試過咧，咁你已經有經驗咧，就唔使太驚啦。你亦都應該試過抽筋啊，試過一啲皮，即係出一啲疹啊，咁你已經試過咧，咁你知道咧佢冇爆發得好勁咧，佢幾日之後，即係佢一陣間之後會乾水啊咁樣咧，咁你冇咁驚咯，咁你有個信心可以繼續咯。輕微感冒症狀啊、頭痛啊、牙痛啊呢啲咧係實會有噶啦，甚至乎咧情緒有啲波動咧都會有啲正常。咁你應該係可以自己做到個 judgment 咧，你要唔要繼續落去噶啦？咁當然啦，如果去到咧你嘅心跳有問題啦，你開始
好頭暈啦，真係完全頂唔順啦，你當然應該即刻食翻嘢啦。而你即刻食翻嘅咧，應該係咩啊？應該係葡萄糖啦，係嘛？咁就應該係有少少蜜糖水啦，又或者有啲葡萄糖喺身咧，咁你就要即刻食入去咧，停止咗呢一個斷食佢啦。嗱，葡萄糖應該係最安全噶啦。咁但係咧，如果你本身咧已經係有啲咩疾病，有啲咩唔舒服嘅時候咧，你必須要尋求專業人士或者醫生嘅協助啦。咁但係一般嘅情況啦，喺好一般一個普通健康嘅人嘅情況咧，不過72小時咧，仲要有生酮打底咧，相信咧嗰個問題就不太大嘅。亦都有 countless 㗎啦，呢10年8年咁多人做咗咧，咁我自己要上去做下 research， 自己做決定可以做幾耐啦。咁好啦，咁點解我會覺得唔應該做過72小時咧？咁啊唔係就係因為做節目戴頭盔嘅，咁咪啦，喺好一般嘅情況啦嚇，過72小時咧，就唔係淨係燃燒你個肚腩脂肪咁少嘢啦，就梗係燒肌肉噶啦開始嚇，你唔會想呢件事發生噶嘛？我哋為嘅係重建咗一個身體啊嘛。其實咧冇話一定要幾多小時咧先至可以重建整個人嘅免疫力，因為喺呢一段時間裏面1日3日咧，身體已經有足夠嘅時間咧去生產大量嘅 stem cells 呢個嘅幹細胞。呢一個狀態咧都仲要係我哋仲係媽媽個肚裏邊咧嗰粒受精卵嗰種款嘅幹細胞，嗰種可塑性同埋能夠黐落去唔同內臟嗰一種能力咧係極高噶。咁你喺呢3日裏邊咧已經大量咁樣逼出嚟，佢大量咁樣繁殖，大量咁樣 multiply。同一個時間咧，我哋本身已經喺度嘅細胞咧，就因為出邊冇咗食物咧，都開始變得好有彈性。好有彈性嘅意思係咩咧？因為佢哋準備拆爛自己啊！每一個細胞裏邊咧，都應該唔多唔少有啲毒素、有啲損傷、有啲嘢壞咗噶啦。佢哋會準備好自我毀滅嘅狀態，一啲壞嗰啲啊嚇。咁樣咧，成個身體咧係進入咗一個準備重生嘅狀態。呢一個係一個拆毀嘅過程，喺細胞層面咧經歷緊一啲翻天覆地嘅轉變。我喺網上面揾咗個圖咧，都忍唔住 print 出嚟，一陣間剪片嘅時候黐翻個圖落去，因為真係實在太靚啦呢張。我哋咧成日咧喺啲教科書度睇咧個細胞咧，咩個細胞膜圍住咁樣一粒細胞核咁樣，咁啊算數。其實唔係嘅，一個細胞咧係一個細胞咧，嗰個複雜程度咧同一個城市模擬啊，係複雜過一個城市嘅結構。咁你話裏邊冇嘢修補補就一定係呃人噶啦。只有少少嘢錯咗，你同我都可以會生病，會中一啲重病。咁所以咧喺呢一個過程裏面，有時幾廿年嚟都冇話唔食嘢乜滯咁樣咧，咁佢會進入一個深層嘅修補咯。哪怕係你嘅免疫力，由你嘅內臟去到皮膚，全部咧一啲有問題嘅嘢咧，我同你拆晒佢。咁但係大家都知啦，如果猶如城市般嘅複雜性嘅話，要拆嘢咧，一定係沙塵滾滾嘅。咁呢個過程咧，或者係會有啲難捱，或者有啲唔容易，或者好辛苦，個肝同埋個腎咧要排毒。咁你試下就用我頭先嘅方法去 support 佢哋啊，用一個慢慢嘅情況去 support 佢哋。我相信呢件事係你會覺得人生裏面好值得做嘅一件事咯。又或者咧，有啲人咧就覺得好 ambitious 嘅，咁咧就好希望咧就斷食超過72小時，咁咧就可以天人合一啦，係嘛？喂，要練道家功法都要7749日啦，咁啊72小時算係啲咩啊？咁阿姨咧就勸你唔好啦。我話點解咧嚇？咁啊話説咧，就我哋又講下。喺道家或者古傳中醫嘅角度咧，辟谷啊呢一壇係乜嘢事？咁咧真
正嘅辟谷咧，其實係點嘅咧？咁我哋就要首先咧，以道家嘅角度咧，去理解其實一個人體，一個咁難得嘅人嘅身體，我哋呢種 sentient being 啊嘅結構係點樣嘅咯？咁其實分4層嘅。第一個叫做心，心係乜嘢咧？心係與造物主同在嗰個 level， 係嗰個程度，佢係永存嘅，佢係永恆嘅，佢就係永恆嘅存在，冇消失過，冇創造過，係咁高級嘅存在。咁即係咧，佢就係大神啦，就係無上無等等，就係真實不虛嗰個。咁我哋每個人都係平等嘅，都係造物主嘅一忽仔，咁都有心。咁所以咧，呢一個咧先至係我哋最原始嘅來源。咁跟住咧，第二層咧，so called叫第二層啦，但係其實佢哋都係兩個一對嘅，就係神啦。咁神係咩咧？就係受到心嘅感召而通咗嗰一樣嘢曉喐嘅嗰個咧，就叫做神啦。咁呢個就係第二個層次啦。就正所謂咧，呢個嘅寂然不動為心，感而遂通為神，就係古傳中醫嘅教誨啦。呢個係我哋好神秘，但係亦都係最內在、最重要嘅一個 component。心就屬陰嘅，陰為形，所以佢要一個曉跳嘅心咧，就載住佢啦。而神通咧，就係無形嘅，佢係負責喐嗰個，佢係受感召而通咗曉喐嗰個。咁繼而落嚟咧，就係氣同埋形啦。氣大家都成日聽過咧，氣血咧，做氣功都係嗰個氣啦。咁氣又做啲乜嘢咧？氣咧係因為神用意就可以使喚、可以指揮、可以吩咐嘅一種嘢，嗰種能量，嗰個就叫氣啦。所以如果咧做氣功嘅時候觀丹田，咁你觀佢190幾嘢咁樣咧，咁你就開始聚氣啦。點解？因為神用意放咗入丹田啊嘛，你個意喺丹田，氣就要喺嗰度聚啦。咁其實係用神要求佢、吩咐佢咁樣做嘅。咁當然你要觀190幾廿次啦。一個出世就坐輪椅嘅人，當然係唔識行嘅，係要練嘅呢啲。咁咧，而氣咧就係帶動血嗰個啦，血就即係形啦，可以話叫我哋而家呢一個physical form， 咁啊呢個形體啦。咁咧陰為形咧，咁啊血就為陰啦，就係氣嘅載體啦。但係氣咧就決定佢點樣流。咁呢一個咧就大概咧喺古傳中醫喺道家裏面咧，點樣去睇一個人嘅層次啦？我哋有幾多個 layer， 有幾多層去建構噶啦？咁而辟谷喺度做乜鬼嘢咧？辟谷咧係當你個心靜啦，將天地之氣呢種正氣收納於體內，直至到個氣灌滿晒全身，去到你個指甲尖都喺度發光嗰個地步咧。咁其實乜辟谷啊？谷都辟你啦，係咪？去到呢一個程度，你如琉璃般嘅存在嘅潔淨，咁食嘢係多餘嘅，咁所以嚟辟谷啦。咁所以辟谷咧係一種正氣已經滿貫嘅自然而生嘅發生嘅事，因為你點會要食嘢咧？嗰啲叫做真嘅辟谷，呢啲喺道家嘅角度先至叫辟谷。咁所以所有嘅 otherwise 其他嘢，包括我啱啱講咗嗰1粒鐘嘅嘢，全部都係假辟谷，或者你都叫被動辟谷嘅，係啦。咁所以咧喺道家嘅角度咧，呢啲咁樣嘅被動辟谷咧根本冇必要，因為冇氣再入咗去呢個人體裏邊嘅話咧，咁你辟嚟做乜咧？咁所以咧，既然係咁，做咩要夾硬逼到自己去斷食斷到72小時以外咧，又要承受冇咗肌肉嘅風險？咁我問你啦，而家阿姨扮劉德華決戰紫禁之巔啊！佢問阿西門吹雪啦，問阿張家輝啲咩？
你心靜咗未啊？你嘅心神氣血 align 咗未呢？如果未嘅，咁啊，哎喲，唔好做72小時以外啦，OK？反正都係假嘅，辟谷係咪咁講啊？咁所以咧，乖乖地留喺72小時以內啦，你已經有好足夠嘅 benefit 噶啦。咁如果譬如話唔夠72小時或者做咗咯，你覺得啊減肥嗰個效果都係好唔滿意啊，咁樣我想再減多啲啊，咁咪1個月之後再嚟咯。你係心嚟噶嘛，你係永恆嘅存在，你唔趕嘅。OK， 一步一步嚟。要知道做好一件事，我哋係要重新再 revitalize 我哋同食物嘅關係，我哋嘅作息，我哋嘅習慣。咁所以斷食又好，生酮又好，呢啲只不過係一個短期嘅過程。做完你又可以再做，唔急嘅。最緊要安全、小心、清晰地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滴水穿石，非力也，乃行也。斷食啦，已經變成咗你生活嘅一部分，已經係你嘅信仰，咁就唔使太過着緊，為咗減肥，為咗靚啊，為咗即係欲速則不達啊，咁樣咧傷咗身。咁所以咧係時候咧，就算做咗30小時已經好叻噶啦，咁咪停咯。停完之後再食翻嘢，你可以做翻 level 1噶嘛。係咪可以做 intermittent 噶嘛？可以做間歇性噶嘛？然之後我 ready 啦，1個月2個月之後，咪再嚟過咯。做24小時，做48小時都冇所謂。OK， 嚟到最後一步啦，無論生酮又好 autophagy 咁樣自噬作用呢啲，全部咧都係過程嚟嘅啫。因為我哋要食翻嘢啦，過咗24小時啦，30小時啦，或者72小時最盡啦吓。咁跟住我哋而家食翻嘢咧，就係一個最緊要嘅過程，而喺道家嘅睇法咧，亦都係最緊要嘅。食翻嘢比辟谷緊要，因為呢個係你重新建立個胃口，同埋你食乜嘢嘅過程。咁喺你斷食之後嘅1個禮拜至到1個月嘅時間咧，就要好好咁樣將一啲高質素嘅食物咧就擺落肚啦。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梗係食粥水啦，係咪？嗱，我哋咧唔係外國人啊，佢哋中意咧食奶啊、食 yogurt 啊嗰啲。首先咧就係咧斷食完之後咧，你個肚已經生菌轉晒裝噶啦，唔好 plunge 出啲新嘅生菌落去住。任何發酵嘅食物都唔應該食，什麼酸菜啊、乳酪嗰啲，你鬥都唔好鬥，芝士腐乳都唔好。我哋咧係20代人咧都生長喺亞熱帶嘅地方，本來咧五穀啦、蔬果啦就係我哋嘅好朋友嚟嘅。咁呢個時間咧飲少量嘅果汁啊，俾翻啲果糖你自己等佢就你唔想斷食完之後做生酮噶吓，食翻五穀啊、養氣血啊吓，唔好整親個脾胃。咁食粥水係最好噶啦吓，加少少鹹蛋咯，係咪？咁食啲瘦肉咯，食啲最容易消化嘅嘢啦。咁最理想嘅梗係有湯水啦，係咪？咪食烏雞湯咯，唔係太油，撇咗啲油去啦吓，唔好以油去質落去一個咁休息咗咁耐嘅脾胃嗰度。慢慢加食流質嘅嘢，又睇下你跟住落嚟嗰個目標係想點咯。如果你想嗰個身體嘅彈性高啲嘅話咧，就用油又得，即係用肥膏又得，用糖又得嘅話咧，咁以後食嘢咧咪 keep 住喺12小時至8小時裏邊咯。咁我呢2年都係咁樣嘅，我隨時168都冇乜問題嘅。真係如果有必要嘅話咧，我係會做24小時。咁但係我同一時間咧，我肚餓，我想食咧，我食3餐咁又得嘅，雖然份量少啲，咁但係咧我都可能好少過12個鐘啦，即係本身我個人都唔係話超級中意食嘢嗰種，咁你都係啦，重新建立一個新嘅習慣咧，就唔好亂食嘢啦，係咪啊？第一件事倒包餅乾落去，咁你斷食就冇咗個意義啦。咁呢個時候咧就改變晒成個生活習慣啦，食蛋啦，用牛油煎啦。我囡囡最中意食牛油煎，但係好飽噶。用牛油煎咧係遠飽過你用其他油煎嘅。咁所有加工業製嘅食物咧都盡量避免啦。咁你個胃口咧已經 tame 得好好咧，你冇乜興趣食零食噶啦，
嚇。咁如果你要食零食嘅話咧，你都會走去揾嗰人咯。你自然會走去做呢件事。咁啊睇下咧，你斷食咗之後咧，呢個一個禮拜至一個月，你餵你自己食啲乜嘢啦？咁呢一個過程咧，就係去 support 你新嘅細胞嘅構成啊嘛，係咪啊？你食啲魚油啊，食啲健康嘅油落去咧，咁你個細胞膜、你個腦、你個肝、你個肺都係用一啲好嘅魚油做出嚟噶啦。Jesus said, "You are what you eat." 咁所以咧，你而家就食翻啲高質素嘅嘢，咁你咪有個高質素嘅內臟咯，同埋皮膚咯，係啦。咁所以呢一件事咧，先至係你最需要注重嘅嘢。咁而且有咗呢個經驗之後咧，第日你再想過24咧，咁你可以自己慢慢再安排啊，係咪1個月啊3個月之後再做啦？今集咧就差唔多啦。咁要知道咗個重點咧，嗰個 take away 咧，咁啊大概嗰個你要食啲咩做啲咩咧，咁我就將我啲 notes 就擺落去樓下 description 嗰度啦。咁你 click 入去你就可以睇到啦，咪真係我講咁耐嘢喺度抄咩？係咪？咁但係最緊要記住個 take away 就係你個斷食咧，你係為咗重生。耶穌咧都係用咗3日就復活啦。咁你斷食3日就夠噶啦。我仍然都係好堅持呢件事，最多3日好啦，你應該少過3日。係每一次間歇性嘅時候咧，留意一下自己身體有啲咩狀況。間歇性做得越多越長嘅話咧，咁你長期斷食嗰段時間，你咪越安全咯。最緊要有功效、安全，而且呢件事係咩 ？achievable 係做得到嘅。仲要係咩 ？sustainable 係長期可以做嘅。你為嘅係重生，斷食只不過係一個手段。你唔想沉迷於斷食或者生酮嘅，你想要一個重生同埋一個新嘅生活習慣去對待自己嘅身體嘛。咁從此以後咧，你就有咗彈性，你就自己中意食油啊食油，食卡啊食卡。天下間其實有好多碳水化合物都好有益噶，係咪？咁無謂嘥咗佢啊！咁所以咧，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吓。咁啊，中意條片嘅幫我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咁我哋下次見啦喎，恭喜發財，拜拜。